頭一個 checkpoint，有提子食，係幾咁開心，仲有美景，然後食提子，見到有個波，嗰個波就係我哋嘅目的地，放大先，哇，好細粒啊，好靚啊呢度，有咩靚？真係好靚啊，哇！好多謝大佬，睇下大佬喺呢度幫我哋影啊，哇！香港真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！睇唔睇到？呢度有個運動場，哇！原來我由嗰度行上嚟噶。哇！終到經過完條沼澤路，睇下成隻腳，哇！終於嚟到好好天。終於見到頭先話嗰個波波啦，影相啦，個長城冇出口，趁而家悠悠行，影下先，心開，多謝佢先。終於完成一段啦，開始落啦。哦，呢度係飛鵝山喎，到咗飛鵝山啦，而家可以跑落去，好開心啊！我要食豆腐花，豆腐花等緊我。轉欄間，我已經到咗，感恩最後一碗啦，最後一碗。知道我隻腳係咩事？補給完水，食埋豆腐花，食埋呢個，搞掂。食完就係又上啦，終於開始落啦，落。已經行緊返屋企啦。Later.